大家好，我係英艾。唔使咁大聲嘅，我係紅茶。要㗎。冇需要啊。有咯，我平時講得好大聲咯，超細聲。咁我今日玩呢個乜鬼遊戲嚟㗎？唔識讀，是但啦玩。我覺得啱啱玩唔係好耐。咁我係綠色，紅茶係紅色咯。我係紅茶，梗係紅色啦。要單手玩好，係咪？咁樣扶住。嗯。唔好出貓佢講。咩叫出？隨機啦。嚇，隨機我有隨機啲唔識玩隨機咯，我有啲唔明喎。好似呢個咁，我唔知咩。呢個好玩㗎。就係你狂咁篤，你總之我玩一次俾你睇，一齊玩一次。佢有教學㗎嘛？咁我哋而家開始有呢個cookie 係啩 How to play 我要睇就係你要撳呢兩個咯。嗱，即係如果你呢個係你係綠色，你又撳綠色；我係紅色，我就撳紅色。嗯。嗱，你就係咁咯。耶 play 啊！我驚撳錯，我有啲眼殘。估唔到你兩個都咁弱智喎。你部手機做咩啊？你部手機做咩？我就想知你部手機。應該我輸咗。我覺得我輸咗。唔知應該我輸。笑死我！咦？我贏咗。竟然唔係一樣嘅咩？亂撳啊！我哋隨機啦，不如玩呢個。好。哇！呢個好玩啊！而家屎啦！我中意玩。我覺得你會輸晒啊！吓？點解？我唔記得呢個，係啊呢個。轉轉。一陣間部電話爆炸。你摩打手嚟㗎定？我隻手，呢個咩啊？輸咗啦！我又係兩個，我想玩數辣椒啊！數辣椒咩？好好玩喎數辣椒，因為其實我最擅長就係數辣椒咯。數辣椒咩？數辣椒。把聲好難聽。呢個咯，數辣椒。點玩㗎？你數咯。哦。數辣椒。摩打手啊！How to play？咩嚟㗎？數辣椒，你有幾多條？你要撳3條咁咯，好簡單㗎咋。係咯，咁樣。你唔係睇唔明㗎嘛？我都係唔明。堅係唔明。Oh shit！我知。耶！好難玩啊！你部手機點解咁嘅？我唔知。我 OK 啊！3、4、1、2。What？ 用嘅。啊！我部手機黐撚線嚟喎你。哇！全金㗎啲辣椒黐線。要玩幾多先叫贏？要慢慢撳㗎我部機，唔可以快，一快就超級快咁放大。嚇！喂，我真係唔得啊！你用我部手機啦。咁我玩完呢鋪啊，輸晒。想點？咁重拍。唔使重拍啦。咁好啦，我唔重拍。咩嚟㗎？重玩定用跳梯？不如重玩。重玩多一鋪啦。隨機啦。咁呢個咩嚟㗎？隨機。哦。呢個咩嚟㗎？最憎就係玩呢個。呢個咩嚟㗎？
我唔記得咗，好似玩過。佢有教學嘅應該，係咯有。我驚聽唔到你把聲咯，咁細。絕對聽到，平時就喺咩度嚟㗎？狂咁樣。哦，I know 啊，好玩喎，正啊！我最中意玩呢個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玩。你自己射咗入去真係勁。希望我俾我贏一次咁嘟嘟啦。係。點解每次都係你開波嘅？唔知啊。耶！點解輸晒嘅？我要加翻啲字幕先。嗰啲咧，嗰啲咧。誒，呢個啦。唔會有玩到個鋪啊嘛？唔會啊，應該。我呢個好玩啊！但係喺度打交啊！一陣間你唔好刮我手指啊，大佬！你唔好喐，你唔好。你唔可以狂撳㗎部機。呢部機打機咪好麻煩咯。Yo！ 喂，你咁你夾我手指係勁嘅。喂，你有冇搞錯？好痛啊！隻手指。我哋而家瘋狂亂嚟。我好似整爛你部手機，哇！好痛啊！隻手指。你啲指甲真係屈機啊你！我唔玩啦，我買 club 啦，唔玩啦。喂，咁嘅咩？唔得啊！好啦，呢鋪啦。哇！呢個乜鬼嚟㗎？哇！我真玩啊，好難玩嗰個。其實點玩講真，我真係唔係好明咯。點解我成日都接唔到？呢鋪輸硬啊，同你講。輸話輸硬你都贏㗎啦，你邊次係真係輸㗎啫？其實點樣玩？啊！嗱，你睇我唔識玩呢個。你撳唔切啊嘛？呢個咩嚟嘅？你撳啊！係啊。其實要點樣先得？你唔好俾佢炸，但係佢係炸彈嚟嘅咩？要石頭。我反應力好慢啊 ，sorry。我終於贏到一鋪啦！我覺得呢個好難玩，我最憎玩呢個。終於贏到一鋪啦！我跟唔到。唔好狂撳得唔得啫？我部機狂撳會縮。關喎。緊張！哇！你講。喂 ，what the？我討厭玩呢個。討厭啊！討厭。討厭。討厭嘛！討厭。個波喺邊度咧？你撳啦。係咪我嚟嘅？傻。呢個要瘋狂亂撳㗎，我個人認為。究竟邊個點樣先叫贏？啊？哦，即係你贏咗定我輸？啊！得。我都話啲我最討厭。好，耶！我真係好啊。耶！最後一關啦。再嚟抽啊！抽！哦，數辣椒。好啊。哇！好難㗎喎。我識玩啦，我識玩啦。
我覺得我輸啦。如果我哋拍片唔講嘢係咪會？我諗唔到講乜啊！我輸。哇！好緊迫啊！好驚啦！啊！最後一鋪啊！你豬咗就我輸。我係咁狂講説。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，即係嚟多啲啦。嚟多啲啊！多一隻。多一隻咁大把。玩唔玩？喂，條片冇咁長嘅。玩乜嚟？你部手機真係瀨嘢喎！對。唔玩啦吧！耶！我正式宣布我贏咗嘅。我哋去翻梯圖啊！係啦。點？其實呢個遊戲叫乜鬼啊？咁我翻到嚟啦，咁就去。哇！你個大圖啊！你做咩啊？咁咧啱啱又埋講做乜料啊？咁唔理啦，咁總之我就今日贏咗啦，耶！咁你咁呢集就完啦，拜拜啦，拜拜，定我啊！